好 ，hello 各位同學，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做一個咁嘅水嘅正方體，咁樣咧就好似喺一個湖上面浮出嚟咁樣啦，咁樣。咁今日嘅圖比較多少少嘅，咁啊有成9張嘅圖俾大家去用噶，咁樣。咁啊包括正方體嘅左面、右面、上面啦，個 cube 嘅 reference 啦，上面有隻船啦，跟住海呢一個位置我哋有啲草啦咁樣，咁跟住咧有隻帆船啦，跟住背景咧就係個湖同埋個天空嘅圖啦，即係呢張同呢張咁，跟住同埋有個水花就俾呢一個帆船行嘅時候有啲嘅動感咁樣。咁我哋咧就試下去做呢一個嘅圖啦，咁樣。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咁開始一樣 file 啦，跟住 new 開個新嘅檔案啦，咁樣。咁我哋一樣用2000乘1500個 pixel 啦，跟住撳 OK 就可以啦。好，咁我哋一樣啦，由底開始做起啦。底係呢一個背景嚟嘅，咁啊下面係啲石頭啦，咁啊上面係啲雲層嚟噶，咁樣。咁呢個 layer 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我哋去翻呢一個新開嘅 file 啦，咁去後面我哋嗰堆圖嗰度啦，咁啊你可以先拉個天空又得，或者先拉石頭都得，冇所謂嘅。咁我先拉個石頭啦，咁啊擺咗落嚟之後，咁喺未 confirm edit 之前咧，一樣啦，撳住你嘅 alternate 掣或者 option 掣啦，咁跟住拉，咁佢就會按比例拉大啦，嗱，我唔按比例係睇呢個 Photoshop 嘅 version 啦，新版本自動幫你撳 Shift 啊，如果冇咧，咁你就撳翻 Shift 掣 ，OK， 咁跟住咧就可以將佢褪翻高啲，咁啊睇下你想要幾多個石頭啊，咁啊陣間呢個位會擺嗰個正方體嘅咁樣 ，OK， 咁啊整到咁樣啦，跟住 Enter 佢。好，咁佢後面其實都有一啲嘅 layer 層次噶啦，咁樣，咁但係我哋咧就想佢可能 show 多少少呢一張圖嘅雲層，因為佢多啲陰影，係啦，又都有啲山咁樣，好似立體感好啲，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將呢一個拉埋入去嘅。咁喺拉入去之前咧，我哋先將呢一層嘢整走先。咁我哋可以用擦膠擦嘅，咁但係我哋當然會用 layer mask 啦，咁因為你可以重新去修改啊嘛。咁我哋就會喺呢一個 layer 嗰度咧，就撳下面 layer mask 掣啦。好，咁而家 layer mask 係白色嘅，所以係全部都 show up 出嚟嘅。咁但係我就想佢下面咧就show 出嚟，上面唔 show 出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 brush 去油嘅，咁又或者你見我而家已經喺個 gradient tools 嗰度啦，咁我上面揀咗一個黑白嘅漸變，咁如果你唔係嘅話，你撳開佢，咁你就喺翻 basics 嗰度揾翻呢個黑白漸變就得噶啦。咁點樣漸法咧，你都可以教嘅，冇所謂啊，咁啊 OK 佢啦。咁跟住咧喺個 mask 呢度啦，咁我哋就可以撳住個 mouse 啦，加埋 shift 掣咁去打直拉一條線上去，咁你就會見到佢有一個 gradient 走咗出嚟啦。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個 gradient 咧下面係冇咗嘅，咁即係我調轉咗拉啦，咁所以我要喺上面拉落嚟，係啦，咁就啱啱好下面呢啲雲層得到保留，上面咧呢一個咧就變咗白色啦，因為個背景係白色嚟噶嘛，咁樣係咪？咁跟住我哋可以將呢一個雲層呢一個圖咧拉埋入去啦，係啦。將佢拉大少少啦，咁樣，咁跟住先至剔佢，咁跟住將佢嘅 layer 拉落去呢一層，咁你就會見到，而家咧係疏轉翻 move to 先，係啦，咁你咧就可以見到個雲層同埋呢一啲水面啊，就有個銜接，咁可以較低少少啦，因為個 cube 冇咁高嘅，咁樣係啦。如果你想修正嗰個嘅 gradient， 你一樣去翻個 mask 嗰度撳 G 掣轉翻 gradient tools， 咁你又可以拉翻嗰個銜接嘅，即係你睇你想要幾多咯。即係如果你太大嘅銜接就有啲奇怪噶啦，咁你咧就 set 好咗個背景個位置，咁跟住執啲色啦。而家啲色 so far 嚟講好光啦，你見到整完之後係咁暗嘅咁樣，同埋你越光咧，呢啲銜接位就越明顯見到係假噶啦咁樣。咁所以我哋逐個 layer 搞啦，咁樣咁啊。而家佢喺面頭呢個先整咗佢先啦。喺 adjustment 嗰度我哋可以落一個brightness and contrast 啦，咁啊將佢個 brightness 撳低啲，係啦，暗啲，係啦。contrast 你中意可以多啲就多啲層次咯，細啲佢就即係化開少少咁樣。咁而家咧個 adjustment layer 喺面，佢會改晒兩個 layer 噶。咁如果你想分開獨立去整嘅話咧，咁你可以撳喺 adjustment layer 呢度咧就撳翻呢一個掣，係啦。咁佢就會就 apply 落去下面呢個雲層嘅。咁你會見到一喐咧，淨係下面先會即係有反應嘅啫。係啦，咁如果上面呢個你都想整咧，咁一樣啦，揀咗呢個 layer 啦 ，adjustment 呢度照加一個 brightness and contrast， 咁啊記得一樣撳翻呢粒掣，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將佢個 brightness 撳低 ，contrast 你又可以撳低，係啦，你校到佢個顏色咧上下接近，咁咧你就唔會咁突兀噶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你想再 detail 啲執嘅話咧。佢嘅 color tone 咧，其實下面咧就藍啲，上面紫少少嘅。咁你亦都可以將即係下面
呢一個 layer 啦，係咪？咁我再加個 adjustment layer 係 hue and saturation 落去啦。係啦，咁你可以將佢個 color tone 校翻佢藍少少，係啦，嗰個 saturation 可以低少少。咁你會見到佢嘅銜接咧會更加咧接近嘅咁樣，咁啊多少少藍啲。係啦，咁啊令到佢嘅 color tone 接近一啲，咁你兩個可以分開去校。咁呢個咧就係 background layer 啦。咁啊方便大家睇，所以我咧就會喺個 layer 呢度揀咗最第一個，撳住 Shift 掣揀最上面嗰個，跟住我將佢撳住拉落去下面 group 呢個 icon，sorry 撳唔到嘅。係啦 ，group 呢個 icon 放手咧資料夾呢個 icon，咁跟住咧佢呢個係 background 嚟嘅，咁我將佢 group 埋啫。